咁K 有啲客戶咧，佢就喺外國生活，住慣咗國外嗰一種咧好寬敞同埋好 relax 嘅一個生活環境啦。咁如果你話咧要喺廣東南區揾翻咧一個差唔多 size、一個規模咁低密度同埋全新嘅一個臨海豪宅供應咧，係真係非常之稀缺嘅。咁溫莎利嘅洋房咧，佢嘅戶型選擇好多元化嘅，或者就係冇泳池，淨係帶翻個私家花園嘅。咁相信咧都可以滿足翻唔同客戶改革嘅需求同埋喜好嘅。咁溫莎利呢個項目就請嚟咗殿堂級嘅設計大師 Robert Stern 去操刀嘅。佢本身咧個建築成本已經比其他一般嘅洋房咧係高出80%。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佢用咗呢個葡萄牙入口嘅頂級石灰岩啦，而佢呢種石灰岩咧又係好適合翻香港呢個氣候嘅，令到成個洋房感覺好光貴莊嚴啦，同埋有襟睇同埋襟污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參觀下呢一間連埋全屋豪華裝修嘅洋房啦。咁阿 K 而家就嚟到咗溫莎利嘅36號洋房，佢呢度咧套內面積大約係3000尺啦，搭埋一個咧600幾尺嘅私家花園啦，同埋一個600幾尺嘅私家天台。咁呢間洋房嘅間隔就係4房雙套啦，地下咧就會有一個客飯廳連埋緊廚嘅。咁上面1樓咧就會有3個房間，另外2樓咧就係全層都屬於主人嘅一個生活空間嚟嘅。而有啲老闆咧，佢哋自己本身如果唔係特別需要泳池嘅話咧，其實溫莎利嘅第2同埋第3排嘅洋房就全部都係咧唔帶泳池。咁平時可以同朋友仔喺度一齊飲下咖啡，一邊欣賞呢個咁開揚清幽嘅赤柱灣嘅海景，都係人生大樂事嚟嘅。呢個項目銷情相當理想啦，而家已經售出咗合共30棟嘅洋房，同埋一啲嘅複式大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佢呢一度嘅裝修就可以明白點解。講緊一般交樓標準洋房咧，都已經係抌咗2000萬嘅成本啦，落去裝修嘅。咁如果係呢一類帶埋全屋豪華裝修咧，就更加係用咗雙倍嘅一個成本嘅。地下呢一層嘅佈局相當分明啦，呢度咧就分咗一個會客區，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一個用餐區嘅。一邊喺度咧享受佳肴，一邊咧望住出邊呢個咁 chill、咁醉人嘅一個赤柱灣嘅海景。個廚房都係翻呢個家庭下最中意緊廚設計啦，當然佢就會配備翻呢個國際知名嘅家電品牌啦。我哋而家咧一齊坐佢嘅私家 lift 上去睇下1樓嘅一個套房。一層咧有3個房間，咁其中2個咧都係套房，同埋向翻呢一個最靚嘅赤柱灣嘅海景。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。咁呢個咧成個裝修咁少女風格，一睇就知道咧係俾心肝寶貝女女用嘅一個房間嚟。最重要就係每一日都可以隨時咁樣欣賞到出面呢個咁靚嘅美景啦。嚟到咗隔離嘅房間，呢度嘅裝修風格就比較沉穩啲，用咗好多嘅木飾係啦，適合咧嚟俾仔仔去用嘅。間咧就會有翻一個內置浴缸，同埋大家最中意嘅一個光刺嘅設計。咁如果你話係洋房咧，佢嘅 size 都好多元化嘅，由2000零尺啦。去到我哋而家睇緊嘅呢個3000尺，去到第一排有4000零尺啦，同埋啲董事屋6、7千尺都有嘅。呢度咧就會係望翻我哋屋苑嘅一個浪園景緻啦。咁同人哋都做翻一個3邊落床。K 咧反而就好中意佢呢個顏色嘅搭配嚟，咁用咗一個咧好酷嘅好型格嘅黑色啦，用翻啲黃色做點綴。咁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咗2樓啦，呢個全層都係主人自己一個私家嘅生活空間。首先喺左手邊就會係佢嘅書房同埋工作室。喺呢個空間，主人就可以咧享受翻一個安靜嘅 me time，喺度專心做下嘢啊，睇下書啊，就唔會咧俾其他人哋打擾到啦。我2樓嘅主人套房都會自帶翻一個生活陽台啦，隨時出嚟呢度呼吸下新鮮空氣啦，同埋飽覽咧前面呢一個咁靚嘅一個大自然嘅美景。主人套房好明確咁樣劃分咗3大功能區。首先呢一邊咧就係寢室啦，主人休息嘅地方。呢個就做翻啲休憩區啦，方便同屋企成員喺度傾下偈。咁呢個屏風後面咧就係一個衣帽間範圍，做翻一個到頂嘅雙門衣櫃啦。咁中間就會經過一啲嘅 display 櫃啦，咁可以喺度咧放翻啲珍貴嘅手袋啊、手錶啊、珠寶嘅。而呢個範圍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女主人自己嘅梳妝台。入面都會有洋房必備嘅呢個內置浴缸，佢都係男女主人自己每人一個洗手台啦，配翻2面嘅大鏡櫃。呢一邊咧就會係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同埋坐墊啦，同埋呢度就做翻一個毛巾架。呢個天台嘅實用面積大約就600零尺，但係咧佢都已經做足晒所有嘅功能區域。一上到嚟咧就會係有呢個去水位同埋呢個燒烤爐嘅。咁旁邊就做翻呢個用餐區啦，後面咧就係呢個休憩區。第一個驚喜咧，就呢度會俾埋一個 Jacuzzi 按摩池嚟嘅喎。咁大家想象下，平時同你嘅親朋好友上嚟呢度咧，搞翻個 barbecue party。嘆下啲紅酒啊，嘆下香檳啊，一邊欣賞呢個180度無遮擋嘅永久海洋美景，成個人咧都心情好 relax， 好放鬆。
咁啊 K 今日教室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想獲取溫莎二樓盤嘅資料，或者過嚟參觀佢嘅二樓嘅話，可以咧喺翻個主頁度加翻一個微信啦。咁另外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嘅頻道，點讚、關注同埋分享翻俾你親朋好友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